我依家宣布，牙貼面係我做過最快提升顏值嘅項目。呢個係我整牙貼面之前同之後嘅效果。我天生棚牙就唔算太齊嘅，而且笑容會比較拘謹。以前拍片嗰陣，好多網友都叫我不如執一執啦。依家整完牙貼面之後，我直情覺得成個自信同埋感染力都提升咗2個 level。尤其是係我成日要上鏡同埋見人，一個靚嘅笑容係真係好加分嘅。如果你中意老錢風嘅話，差唔多錢你買件 Loro Piana， 你未必會日日着，但係整靚棚牙呢，就一定日日俾人見到。我問咗幾個做 artist 嘅朋友，最後揀咗間得獎機構去幫我設計牙齒同埋笑容。我嘅要求係笑起上嚟要笑得開，以前呢，成日都會笑唔開噶，而且我覺得牙醫嘅審美真係好重要，因為我之前喺網上面見到好多失敗例子，整到成口塞滿晒大白牙。今次成個過程醫生好細心，好注意細節，好似雕琢緊藝術品咁。做完之後，我身邊啲朋友都話整之前同之後真係好大分別，係咁問我去邊度整。講句心底話，其實我係有少少後悔冇早啲整，因為一個好嘅微笑真係好可以改變到你魅力、氣場同埋親和力㗎。